嗱，上集咧就同大家講咗啲流感同感冒嘅一啲理論啦，咁就今集咧就講多啲對付嘅方法，希望大家可以快啲好返。點解病毒感染呢啲流感咧天冷特別犀利咧，咁猖狂咧？其實咧有一個原因就係當我哋吸入凍空氣，我哋個黏膜下邊嘅微絲血管咧，其實會收縮嘅。本來個直徑咁大，因為個空氣凍咧，佢會收細。咁我哋嘅黏膜下邊嗰啲血流咧係會少啲嘅。如果你去一個好凍嘅地方，例如去落雪嘅地方旅行咁，容易中感冒好多嘅。咁嗰個血液少發生咩事咧？我哋啲免疫細胞咧，包括啲白血球啊、T 細胞啊呢啲一紮血嘅免疫細胞咧，佢因為個管制咗流通咪少咗咯，而且個流量亦都低咗咯，個流速亦都可以低咯。有興趣嘅朋友可以睇一個咁嘅示範喎。我哋啲門市咪有個顯微鏡睇手指嘅，睇嗰啲微絲血管裏邊嘅血流嘅。如果你之前咧，你就攞隻手指嚟照，跟住你將你嘅手指咧揸住嗰杯凍飲幾分鐘，整凍你嘅手指，然後再擠落去照咧，你會發覺咧你嘅血嘅微循環個流動咧係慢好多嘅。呢個就係點解我哋凍嘅時候我哋容易中咧，就係我哋黏膜下邊嘅鼻哥窿啦，包埋個咽喉啦，包埋氣管啦，個黏膜下面嘅血流係慢咗嘅，個免疫細胞供應係少咗嘅，所以個抵抗力咪差啲咯。咁如果喺我哋啲零售店用個 iWand 嚟照手指附近或者係百會穴，你就睇到嗰啲血流即時加快嘅，可以快幾倍嘅。咁所以點解我哋成日話要通經絡咧？通經絡就係令微循環加快，咁令我哋身體嗰啲免疫細胞咧周圍可以好流通去每一度，包括我哋嘅上呼吸道、我哋嘅黏膜，咁我哋免疫系統咪好咯。譬如有啲咩穴位你可以多做咧，驚有流感咧，呢個合谷穴係一個非常好嘅對呼吸系統有效嘅穴位啦。仲有列缺啦，呢啲位置啦，咁仲有你可以對住個咽喉都有用嘅，都幫到你嘅。咁所以我哋都好興咧，就對住個丹田喺個肚臍下邊個丹田，咁就令全身嘅經絡咧都有一個維護、一個保持暢通嘅一個效果啦。流感咧呢樣嘢係一個好煩嘅疾病咧，就係有好多人咧中完又中，中完又中，持續一段長時間。一般嘅流感你淨係中一次咧，都隨時要2星期先能夠好得返，即係當喺冇任何其他嘅治療之下啦，靠你自己抵抗力咧，甲型乙型流感好多時都要2個禮拜先好得返嘅。但係如果你中完又中咧，咁你就可以病幾個月嘅。佢會有好多其他嘅細菌感染，包括啲鏈球菌嘅感染，令你嘅呼吸道咧有好多痰產生一啲黃痰、綠痰、啡痰，都係呢啲細菌感染造成嘅。咁原因就係，譬如你中完甲型流感，你可以第2次係中乙型流感，然後又或者再下次係中一隻新嘅甲型流感，因為流感嘅病毒咧係會變種嘅。咁而你嘅抗體同個流感病毒咧，你要對到佢咧，先至可以殺到佢噶嘛。如果個病毒變咗種咧，你條抗體鎖匙咧係未必啱去捉到嗰隻流感，而去做到一個殺佢嘅效果。咁所以一度變種咧，你可以一路中唔同嘅流感。真正對付流感方法咧，真係搞好個免疫力嘅。咁我建議大家又係可以嘗試用 Pico Silver 啦，亦都係咧將自己嘅免疫力做好。咁有2個營養係好幫到你嘅，就係成日都講噶啦，食多啲生果。不過咧，大家都好懶食生果，或者係嫌生果貴，又或者懶切生果。咁咧，所以咧天然嘅維他命 C， 特別係嗰啲好忙、好大壓力嘅朋友咧，佢嘅腎上腺用好多維他命 C 去做腎上腺素嗰啲人咧，佢哋就放假走嚟病噶啦，就因為維他命 C 耗盡咗。咁你平時食多幾粒，每日食維他命 C 天然嘅咧，你個免疫力係會好好多嘅。另外仲有一個咧，就係現時而家啲現代人咧，實在太少曬太陽啊，又驚有斑，又驚唔靚咁樣。咁
維他命 D3 就係好容易缺乏佢唔曬太陽就會少維他命 D3 啦。就算有啲人如果肝腎唔好咧，佢曬咗太陽咧，佢都做極都係維他命 D2 嘅啫，自己身體裏邊就做唔到 D3 嘅，所以補充 D3 亦都係好重要。咁有呢幾個方法咧，加埋你營養比較注重啦、均衡啦，咁都可以幫到嘅。咁另外一個就係咧，瞓覺太少嘅人咧，個抵抗力係好大折扣嘅所以真係要有睡眠充足我話我琴晚真係好夜啦，晏晝你瞌一瞌，食完飯或者食飯前瞌20分鐘咧，你嗰個充電咧都幫到你個免疫系統嘅。跟住仲有就係喺食物裏邊咧，大家多啲吸收維他命 A， 我好建議食雞蛋黃啦仲有咧有好多維他命 A 豐富食物，包括叫前維他命 A 嘅多嘅食物，好似紅蘿蔔啦，呢啲都係一個好好嘅幫助。因為維他命 A 有一個特性嘅，佢能夠消炎，令你啲咳或者係個咽喉嘅不適咧，都係可以做到一個好嘅消炎效果，順便減埋你嘅暗瘡咁呢個係好好嘅。跟住仲有就係維他命 C 咧，好多人唔知道咧，佢話我日都有食橙、食蘋果、食菜，雖然佢哋係有，但係咧個量咧，一個生果例如橙得幾十毫克嘅啫，咁唔容易足夠你使嘅。另外菜咧就有好多中式嘅烹調咧，就會令到維他命 C 咧係少咗好多。譬如你係用水煮，當你煮到60度咧，其實60度係未滾㗎，其實60度以上維他命 C 都被破壞咗好多啦。咁所以咧，如果你依靠食菜嚟攞維他命 C 咧，沙律係一個比較有效嘅方法但係要洗乾淨因為沙律如果洗唔乾淨咧，有其他寄生蟲或者係農藥等等呢啲污染嘅問題要注意啦。仲有兩樣食物好提議大家食多啲嘅，就係洋葱同蘋果，因為咧呢兩樣食物咧裏邊都有 quercetin即係俗稱洋葱素嘅嘢但係而家啲洋葱素咧市面上買嗰啲咧就唔係用洋葱做啦，多數都因為咧一粒洋葱素咧係要幾十個洋葱先能夠提煉到出嚟，咁佢用第二啲植物嚟做嘅多。咁但係如果你平時保健咧，多食洋葱、蘋果咧，都有好多呢啲 quercetin。喺我講有咩絕招穴位嘅應用之前咧，仲有一個食物想提議大家食咧，就係吞拿魚同埋啲冬菇呢啲咧。當然啦，濕疹人就唔好食啦，或者有皮膚敏感或者係氣管敏感人就唔好食咁多菇類，因為會更加犀利嘅。頭先我講呢個菇類同埋吞拿魚咧，佢哋裏面有硒呢個 selenium 咧對抗流感咧係好有用嘅，咁大家可以食多啲咁跟住咧就講講嗰個穴位啦。當我哋有流感，免疫一定係有問題，或者係你嗰排太攰咧，咁做我哋嘅心包經嘅內陽池啦、免疫奇穴啦，呢啲好有用嘅，對即係搞好個底子因為你其實避唔到好多，你一日到黑都會面對唔同嘅人接觸好多嘅抗原即係嗰啲人嘅打乞嗤等等咧，你搭車都唔知幾時飛過嚟。咁呢兩個穴位係最有用，同埋咧我自己去到人多嘅地方咧，我都會噴鼻哥，攞個 Pico Silver 噴喉嚨，亦都係好幫得到嘅。喺呢個高峰期，大家好好地保護自己身體健康。多謝晒。